大廚，嚇！中秋國慶有咩大菜介紹一下？今日介紹俾呢個啦，中秋國慶都比較適合嘅，就係生蠔炆牛肉。咁都有嘅咩？係啊，有好多間大排檔，因為呢一個菜賺好多錢㗎啦，所以好受歡迎嘅。咁快啲做嚟睇下。跟我過嚟啊！首先咧，凍水放京葱、薑片，跟住將啲牛肉放落去飛水，記得凍水落喎。有呢啲肥嘅都唔怕嘅，有肥有筋先會炆出嚟先會好食㗎嚇。循例俾少少料酒去一去腥。生蠔咧，我哋揾呢啲新鮮嘅，唔好齋肉嗰啲喎。咁啊，有個兜兜嗰邊就放向下，放入去蒸，蒸到佢熟就 OK 㗎，離殼剝得到就得啦，唔需要話蒸得太過老㗎嚇。呢度嘅量我哋就蒸6隻到8隻，呢隻係雨山生蠔嚟嘅 ，OK。凍水落鑊咧，佢會更加好咁樣去除入邊一啲血污邋遢嘢嘅，咁就滾起咗有泡就撇乾淨佢就得啦。哇！大概蒸咗6分鐘、7分鐘到啦，咁就佢微微有少少開啦，咁就可以關火咯。咁就攞出嚟啦，佢微微有少少熟就已經可以啦。嗱，連住上邊呢度有條肉嘅。咁啊，攞呢把蠔刀或者刀仔啦，界一界斷佢，就出得到嚟㗎啦。唔好蒸得太熟，因為我哋一陣間仲要煎嘅，得㗎啦，已經可以㗎啦。好輕鬆就可以甩得到個蠔肉㗎啦，浸浸式啊嘛，就係咁啦。啱啱飛完水嘅，撇咗泡之後，咁就隔起翻啲薑葱啦。另外洗乾淨隻鑊。加啲油、薑葱起一起鑊，炒香啲牛肉先。炒香佢，炒上色，炒上顏色啦，放冰糖。佢慢慢煮下煮下會溶噶啦，所以就唔需要話咁細佢。生抽。跟住繼續炒，要炒到有啲醬油嘅香味出到嚟。生抽之後俾蠔油，而家呢個過程係用緊中火偏高少少嘅。炒香咗啲牛肉之後咧，就放滾水。記得要滾水喎，啱啱好浸過面，關細火燜1個鐘，熱鑊凍油啦，我哋將啲生蠔排上去，煎香佢，中火煎就得啦。啱蒸嘅時候，緊擦得到個殼就 OK 噶啦，唔需要話蒸得太過火。煎上色之後就可以放落去嗰個我哋備好嘅碟入邊，先放住先備用，煎上色就得啦。嗱，細火1個鐘之後就炆腍噶啦，顏色係咪好靚？咁我哋靚到爆啦，係嘛？咁樣跟住就可以將我哋煎咗嘅生蠔鋪落去啦。通常咧，我哋會用個鑊鏟背咁樣去推過去嘅，等佢兩個再炆一炆，收一收個汁，佢會提供咗個鮮味出嚟嘅嗰個蠔。放啲彩椒同埋葱到搭一搭色。好，搞掂。炆好咗之後咧，移落去個煲度。屋企有煲仔嘅就煲仔啦，冇煲仔嘅就放喺呢啲裝得到汁啊咁樣嘅嘢度就得啦。生蠔同埋牛肉都幫大家試下味啦。先試牛肉先。炆個零鐘之後咧，佢會仲有少少咬口，但係呢個係甜口嘅嚇。如果你唔中意食咁甜嘅話，你可以少放一啲冰糖。牛肉係好味嘅，好有嚼頭。試完牛肉試生蠔嚇。炆完之後嘅生蠔咧，再加埋煎，佢略帶有少少牛肉嘅味道嘅，而且入邊仲係好滑嘅狀態。
所以一定要用新鮮嘅生蠔嚟整咯。咁記得國慶中秋可以自己做嚟試下咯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！國慶節快樂，中秋節快樂，拜拜。